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拍條片咧就係關於占卜嘅。咁咧亦都喺度攞簡單咁介紹下我自己嘅頻道啦。咁因為有朋友仔就問我咧話你其實個 YouTube 咧係講關於咩嘅內容嘅咁我自己嘅 YouTube 頻道咧就講關於一啲身心靈啦、靈性上邊啦、占卜嘅呢一類型嘅事情嘅。好，咁咧。今日點解會講一個即係會以一個占卜嘅內容咧？就係話説咧，早幾日啦，咁我同屋企人飲茶啦，就講開呢個7月嘅日本大地震喎。咁咧，咁我啲屋企人咧就話啦，不如你都睇下7月嘅時候究竟係咩情況啊？睇下你又會睇到啲乜嘢啊？咁樣。咁咧本身我就唔係一個趁熱度嘅人啦，所以我一直都冇去做呢一件事情嘅。咁不過咧，咁屋企人講咧話，不如開嚟睇下啦。咁都有半個月左右就係啦。咁睇下啲乜嘢都好啊嘛，咁樣。咁我就覺得都可以試下喎。咁所以就咁樣啦。咁喺未占卜之前咧，我自己對呢個7月日本大地震呢件事咧個睇法就係，我覺得就未必講到咁誇張嘅。因為咧，當一班嘅演員唔再跟劇本走嘅時候咧，件事咧就未必如同嗰個劇本咁樣一模一樣咁出現嘅，會有偏差啦，又或者係完全唔同都唔出奇嘅。呢個咧就好典型嘅占卜唔準嘅情況嚟嘅。咁占卜唔準咧，有除咗個占卜師嘅能力之外啦，咁就會係因為當劇透咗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呢個演員啦，就會有一定嘅改變啦。咁呢個改變咧可能好輕微嘅，但係亦都會有影響到個結果嘅。咁所以出嚟嘅結果咧，未必同占卜嘅時候個結果咧係一樣啦，100%一樣啦，或者可能係7成8成啦，或者係完全唔一樣都唔出奇嘅。好，就係咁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就而家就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就試下開呢個塔羅牌去占卜一下，睇下咧出嚟係啲乜嘢嘢啦。咁我就分開咗4沓啦，呢度1沓、2沓、3沓，仲有一沓係入唔到鏡，唔緊要啦，總之有4沓啦。好，咁出咗結果啦，就係有3張牌嘅。咁呢一張牌咧就係被困啦。咁就係有好多寶劍喺度，嗰啲劍咧代表一種溝通啦，一種係啦，一種理性嘅溝通。咁好多劍咧都封住咗你嘅後腦，跟住前邊咧就係好多嘅墳墓啦，代表死亡啦。咁又有嘢綁住你啦，即係話咧叫你唔好去啦。咁咧，第二張牌就咁啦，就話其實咧呢啲事情咧，你已經係知好清晰嘅，知道要點樣去處理嘅。好，第三張牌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話咧，我哋作出咗一啲嘅做咗一啲小動作出嚟啦，減輕咗外界對我哋嘅殺傷力、影響力咁樣。咁咧，我綜合呢3張牌咧個意思咧就係有機會真係會有地震嘅情況啦，或者一啲嘅唔好嘅事情發生啦。咁但係咧就唔好想像中咁誇張嘅，係啦，因為咧有呢張牌咧，呢張牌就係將地下嗰啲劍咧掹咗好多把走啦。咁所以咧得返2個劍喺度，咁所以咧就殺傷力咧就大大降低咗啦。咁所以咧我自己就覺得，就算係有呢個事情發生都好啦，都應該唔會好影響到嘅。冇講到又話咩1/3個日本沉沒啦，又話地下個海嗰度飛咗個新大陸出嚟啊，咁我覺得未去到咁樣嘅。好，今集就講到呢度先，有機會再同大家傾偈，拜拜。